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 啊，歡迎收睇我哋心動家嘅 channel 啊。咁啊，前一排咧，我哋嘅越秀嘅一期咧就收樓季咧就開始咗嘅。咁啊啱好啦，收完樓之後咧，啱好我突發奇想咧，就諗住幫大家再翻嚟二期呢邊咧，睇下有冇啲筍貨或者特價咧可以推介俾大家，同埋精選俾大家嘅。咁啊呢次嘅二期嘅設施咧，同我哋早期翻嚟咧冇太多嘅變化嘅，但係咧喺牆身即係棟數嘅我入面咧，佢反而有變化咗嘅，因為全部都着上咗佢嘅衫啦，之前嚟嗰時係啡啡地噶嘛，係咪先？咁啊，同埋咧，我哋啱揸車過嚟嗰陣時咧，我發覺到個問題咧，近排嘅火炬站挖地鐵咧，佢封死咗我平時入嚟嘅幾個門口，我後邊咧係兜完又兜，兜完又兜咧，行翻啲小路仔咧，先可以行翻去呢個地方嚟嘅。啊，咁啊，證明咧我哋地鐵嘅進度咧，亦都係順利嘅，亦都係明朗嘅。我比任何人仲加想享受到我哋中山嘅首條地鐵線嘅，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先嘅。咁啊，行翻成個園區嚇。兒童設施啊，包括上面嘅泳池嗰邊咧，佢本身就係有翻過我哋規劃嘅。咁啊，同埋你去上去示範單位之前咧，要同大家講翻一個小故事。咁啊，其實咧平時咧我哋拍片咧會有我哋嘅數碼設施噶嘛，即係數碼設備啊嘛。咁啊，上一次翻嚟收樓去影翻啲 vlog 嗰陣時，突然間發覺到我嘅攝影機唔見咗，整24個小時。我翻嚟呢邊咧，通過越秀嘅物管啊，同埋佢哋嘅主管啊，同埋佢哋嘅實 Q 咧。經過佢哋嘅不停嘅查監控咧，就最終咧係幫我呢部機揾咗翻嚟嘅。得張依豪而家可以拍片俾大家知道。其實咧去分享呢個嘢咧，其實冇其他嘢嘅，只不過係想同大家講翻越秀啲物管咧係俾力啲嘅。唔好話波士哥點解行咁快，係因為出面落緊大雨，大家可以睇一睇下。因為今期咧係落緊大雨嘅，成個天氣非常之唔穩定。但係我都係一如既往咁樣出嚟幫大家拍片嘅，所以大家一定要點個 like 俾我。咁我哋行完呢個嘢咧，睇翻個 lobby 先嚇。咁啊，成個 lobby 到時候後期呢邊咧會有個大堂嘅一個玻璃趟門嚟嘅，亦都係人面識別啊。咁我哋每一個新型樓盤嘅一樓佢全部都係架空層嚟嘅，你會見到咧不同主題嘅，有啲可以落象棋啊、打啤牌啊，有啲乒乓波室啊，有啲兒童樂園啊，同埋啲圖書館咧，佢等翻都係有翻嘅。所以我覺得咧，大家咧就唔需要太擔心，睇翻越秀後期嘅維護咧，你就去知道呢個物業究竟加唔加分嘅。咁呢次我哋主要推介嘅座數咧都係前面嘅9座，佢呢邊咧係2部5伙人家嘅。想知道今期咩價錢咧，就跟住 Bosco 上去示範單位呢邊，逐個幫大家去解答問題。好啦，今期咧，我哋翻到越秀呢邊嘅2期嚇，我哋上一期咧就幫我業主收完樓啦。其實我覺得咧有必要幫大家做翻一次特價活動嘅一個專場咧，幫大家去推介下嘅。而家我哋身處咧係2期嘅呢個89平方啦，3房2廳2衛嘅。目前喺9座呢邊咧有一間咧，大約會係109萬到110萬之間嘅一個89平方嘅特價。可以話係直減咗25萬幾嘅一個價錢嚟㗎啦。維度嘅單價咧都係12,000蚊到13,000蚊之間嘅。如果大家係追求個性價比，想要上車嘅話咧，我一直都係推介翻即係越秀呢邊嘅呢一個location 又好啊，定係話佢呢邊嘅間隔都好啦。大家可以睇下89平方就係我所處嘅位置。呢個亦都係交付標準啦。唔論係廳嘅闊度啊，定係深度都好咧，其實係符合咗一個一家2、3口嘅一個小口之家嘅咁樣一個感覺嘅氛圍嘅。然之後你可以睇翻我哋雪櫃嘅位置咧，佢會比我天君嘅89平方嘅擺放位置咧，佢仲要闊綽少少嘅。同埋咧，佢仲擁有一個闊露台。佢連貫住一間南向嘅房間咧，可以做翻一個好大型嘅一個露台啦。但係佢犧牲嘅地方咧，就冇我89平方嘅主人房裏面有咁多嘅收納空間。就睇翻個人點選擇嘅。因為我覺得110萬89平方，你嘅首期無非就係16、17萬之間嘅。月供咧，大約都係4000零蚊左緊，30年啦。其實我覺得極具有性價比嘅。唔論係佢嘅戶型嘅方正啊，定係話佢9座嘅景觀，到時係望住出面嘅華佗山嘅景觀都好啦，同埋學校景觀都好啦，其實我覺得咧係實用翻嘅。大家肯定會講翻，近排好多劈價嘅地方啊，我未必要揀呢一個。其實我覺得揀越秀咧，無非係因為佢呢邊係安靜嘅，同埋佢落樓下咧，佢哋可以明顯 feel 到就係後面就係地鐵，同埋太陽城嘅 shopping mall 啦，同埋一啲晚上嘅宵夜攤啦。呢啲咧係某些樓盤咧係不足以同呢個樓盤去做翻一個攀比嘅。所以我覺得咧，即係要睇翻個人需求嚟揀樓盤。同埋上一次咧，喺5·1週期之前，我係幫助我業主1期收樓嘅，所有嘅裝修標準都好咧。其實我覺得，包括我驗樓師都好，包括我哋嘅裝修師傅去傾都好咧，其實係從肉眼可見嘅好啲嘅。即係講句良心説話咧，
就真係比我保利仲要好啲。即係乳膠漆一摸落去嘅手感啊，包括佢呢啲所謂嘅呢啲地磚啊、尾縫啊，同包括啲門嘅呢啲細節嘅呢啲安裝嘅呢啲間隙咧，其實全部係做到係讓人滿意嘅，冇睇到個問題，包括我哋嘅滲水問題都好，其實都做得非常之完美嘅所以我覺得咧就係89平方，佢係具有性價比嘅亦都符合大家目前好多上嚟玩佢呢邊退休，我又唔想太細，我又想要大啲嘅，但我又唔想用咁多錢上車嘅，咁呢個89我覺得會比較適合大家啲啲。咁好啦，咁我哋成個喺客廳呢邊同大家介紹咗，其實正區呢邊咧都冇幫大家入去睇下先嘅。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客廁啦，大家可以見到個洗手間嘅膠標咧，其實就係大家所見到嘅無論係買任何積組都好咧，你後期咧都可以參照翻呢個交付標準嘅。咁同埋咧，我哋嘅3個房間，首先係2個向南，1個向北。南向呢邊咧，佢係連貫住我哋嘅騎樓嘅。後期咧，大家可以做翻個趟門，可以同呢個玻璃咧可以連貫起身嘅。咁左手邊嘅呢間北向嘅房間咧，可以做翻個工人房啦，或者係話我哋嘅兒童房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行翻主人房咧，其實我比較中意嘅一個 design 咧就係佢南北對流，89平方做南北對流，確實喺市面上比較少見到。所以我哋一聽到話越秀咧，佢一定就係實用率嘅一個代表嚟嘅。所以咧，我覺得咧89平方已經係5臟俱全㗎啦。如果大家嘅成本唔想鋪得咁高咧，89平方係極力推介俾大家嘅。咁同埋咧，大家會講翻嘅110萬都係貴身少少嘅。我想100萬樓下有冇揀翻啲3房咧？咁我依然會推介翻9座嘅80平方。咁9座嘅80平方咧，喺我手上呢個高層咧，大約佢嘅價錢咧會去到100萬出頭啲啲。咁如果你揀低樓層嘅話咧，佢就會差唔多係92萬左右嘅。80平方同呢個積水有咩唔同咧？少咗個闊露台，少咗個洗手間，其他間隔咧同呢邊一模一樣亦都好具有性價比嘅。你咁樣圍翻落嚟咧，首期大概都係10萬出頭啲，12、13萬啦。咁除此之外咧，而家咧我哋樓盤呢邊咧有送翻1年嘅物業管理費啦，同埋呢邊嘅國家補貼2萬蚊嘅家電呢邊嘅，同埋咧每一個單位咧都有直劈差唔多係3到5萬蚊咁嘅價錢，所以 total 加埋落嚟咧，每一個嘅價格優惠咧，佢會力到咧去到20零萬左右嘅，所以咧我覺得咧有消息都係第一時間通知翻大家嘅，同埋越秀咧我值得推介，同埋咧確實收完樓呢個週期過完之後咧，唔論係佢嘅物業都好。任何方面都好咧，其實我覺得係認可到嘅所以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做翻個參照啦，俾大家去買樓嗰陣時咧可以多比較一下嘅。咁所以咧接下嚟咧，我哋再去翻其他嘅示範單位，再幫大家做翻個推介。OK 啦，咁好多觀眾朋友講到咧，咁89平方咧，咁我哋會有特價啦。咁Bosco，我想問下我哋嘅橫廳呢邊有冇啲特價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先嘅咧？咁當然係有㗎啦。所以咧，我哋翻到咗我哋嘅113平方呢個戶型咧，亦都可以話係香港朋友比較喜歡嘅戶型之一嚟嘅，因為咧佢係橫廳啦，咁同埋可以做到個動靜分區咁樣嘅，咁同埋又擁有佢嘅闊露台啦，採光性方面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先簡單介紹下今一期呢個113平方佢 total 嘅優惠折後嘅價錢咧，大約會係147萬左右嘅。咁圍翻落嚟嘅一個單價咧，大概都係12,000蚊到13,000蚊之間嘅。咁你就可以擁有到我哋所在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單位有啲咩優點同大家講下先嘅咧？首先就係你會見到佢餐廳嘅出面咧，佢有個採光嘅玻璃啊。咁其實橫廳最忌諱嘅咧就係我個餐廳位置，如果唔係同個露台貼埋一齊咧，我會驚佢個採光度唔夠高咁呢個示範單位咧，你可以見到咧，佢出面就有個採光嘅玻璃，咁成個折射翻嚟嘅餐廳呢邊咧就比較溫馨少少嘅。咁同埋咧第二個咧就係我比較喜歡嘅點咧，同埋啲橫廳做得優秀嘅點咧，就係佢嘅洗手間，佢唔會地定住我哋嘅成個活動區域嘅。係嘛？咁我入門口咧就係一個廁所啦。咁入到廁所位之後咧，呢邊就係間房間嘅。咁兩間房間佢做咗一個連貫嘅兒童房嘅，甚至乎大家可以睇一下咧，就係我哋喺客廳呢邊咧，佢有個做咗個間隔玻璃喺呢邊嘅。咁可以話從北向到呢個玻璃，再到南向呢邊咧，佢做咗個3連線嘅一個採光，所以我會覺得咧係比較好啲嘅。而且咧，你會見到啦，如果大家對空間有要求嘅情況之下咧，你甚至乎可以將個客廁咧去連貫埋呢兩間房間一齊，你可以做一個大套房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如果係話你仲想佢空間再開闊些少咧，你連呢個牆都可以剝咗佢嘅。佢呢個原理同我哋保利天君嘅107平方咧，其實都係差不多咁樣嘅結論嚟嘅。所以我會覺得咧，
橫廳佢永遠都係靈動性啊，佢嘅整活性啊，我覺得係偏高啲嘅。你講完咗呢兩間打通埋嘅兒童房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出面呢邊依然仲有兩個房間嘅，一個係北向呢邊嘅一個房間仔啦。咁呢邊咧，我更加傾向於大家可以做翻一個寫字辦公嘅一個辦公室又得啊，功能房又得，收納間又得。我覺得住大陸咧，你啲嘢咧會越嚟越多嘅。首先點解咧？你會微亂拼多多，微亂我哋嘅淘寶啊，你會買不停嘅嘢翻嚟嘅，一定係咁樣嘅。大家相信我，未講笑嘅。咁啊，行翻我哋主人房，大家可以見到嚇，佢入門口咧側邊咧，佢就係一個我哋嘅一個套廁嚟嘅。呢個套廁咧，其實咧佢嘅交標到時候咧，佢嘅馬桶蓋上面咧會配埋一個智能嘅我哋嘅馬桶蓋嚟嘅。咁啊，所有嘅色調咧，佢係偏啡調嘅。包括呢一個乾濕分離嘅呢個框架咧，呢個鋁架咧，我覺得可以到時換一換佢嘅，可以換成槍灰色又得或者係換翻啲深少少嘅顏色，因為呢個顏色咧睇起身有啲少少廉價嘅感覺咁啊，行翻主人房咧，其實咧你會見到主人房擺放咗咁多個櫃咧，睇起身咧先啱好覺得佢有啲壓定少少嘅。不過我覺得如果係俾我嚟做設計咧，呢啲櫃可以保留嘅。包括佢呢邊咧又可以做到個南北對流啦，你會發覺到咧佢幾乎89同埋113咧，佢都係做南北對流嘅地方嘅。咁啊，女士男士都可以有個梳妝台嘅專屬位啦，隔離咧就係衣櫥啦。咁啊，我攝影師背後嘅啲有個櫃體咧，其實我覺得到時就唔會保留翻㗎啦。你正常掛部電視又得，你掛幅畫又得，乜都好咁樣，會加大成個空間嘅。因為啲嘢擺得多咧，就顯得佢有啲壓頂呢啲嘅。咁呢個床頭櫃咧，可能都會做翻個連貫式嘅梳妝台嘅方式咧，我覺得會比較方便收納啲嘅。然之後呢邊咧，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啦，箍上一加上去咧，成間主人房嘅嗰個格調就全部出嚟晒。呢個單位咧，我哋開頭講咗咧，大約會係147萬左右嘅。其實我覺得咧，真係性價比高嘅，因為之前我記得我一期買啲業主都要去到150、160之間嘅，因為我記得一個公式係點嘅咧，喺越秀嘅113嘅積數咧，就等同於買東區嘅保利嘅89所以我記得呢個價錢咧係相差好大下嘅。咁我哋有個地方冇講到咧，其實就係我哋嘅騎樓位置嚟嘅。咁呢個騎樓咧，佢嘅闊度咧同我哋89平方咧幾乎係差唔多一樣嘅闊度同埋深度嘅，大家可以見到。因為落雨天咁排我就唔出去騎樓呢邊同大家介紹翻啦。其實咧，我哋做緊嘅特價咧，講緊咧都係我哋前面嗰一座嘅9座嚟嘅。你可以見到，如果係中高樓層，你望出去景觀咧，其實就係城市景同埋山景嘅。包括今時今日嘅落完雨之後嘅呢一個雨霧天氣之後咧。你會覺得山上面有啲仙氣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灣區呢邊居住嘅啲價值啦，同埋啲喜歡嘅嘢啦。咁到時候咧佢交標嗰度咧，佢呢度咧會有一個牆體嘅，咁後期可以剝咗佢嘅。然之後我記得佢呢邊咧都幾深下嘅，呢邊仲有一個凹位落去嘅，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個成個露台嘅整合程度包括佢嘅一個靈活性，其實我覺得做個趟門咧。呢邊飲茶又得，你封咗佢又得，你唔封佢又得。左手邊正常做翻個一體式嘅櫃咧，做翻個大眼仔嘅擺放啦，晾衫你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包括咧，我哋啱忘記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如果你哋嘅餐台咧想做露台形式嘅，咁呢個梳化你可以擺翻啲不規則嘅梳化都係冇問題嘅。咁樣成個廳嘅感覺會更加大啲，甚至乎攞翻間功能房作為餐廳都好，用翻我哋保利天君107平方嘅咁樣嘅概念咧，都可以增加到成間房嘅呢一個調性上去嘅。咁呢個咧就係我認為喺越秀裏面咧，如果你要高、你大積同埋細積，咁要取中間值嘅話咧，我會偏向呢啲嘅113平方嘅。好多業主包括嚟睇嘅街坊咧，都比較喜歡呢個戶型嘅，因為橫廳就係要活動空間大，咁平時大家去招呼朋友嗰陣時咧，會更加 happy 少少嘅。以上呢個咧就係我哋呢一次嘅呢一個113嘅特價嘅精選帶俾大家。咁一陣咧，我哋再翻去127平方呢邊再幫大家回顧一下。古話說得好，人嘅慾望咧係越嚟越大嘅。你慢慢睇咧，你會發覺到113同埋127咧，我都係覺得好似127平方仲加大少少。所以話咧，睇樓就係呢一件事，就會反映出嚟大家嘅慾望係越嚟越大嘅，同埋性價比高啊嘛，係咪先？咁呢個127平方咧，好遺憾，我哋今一期咧冇做任何嘅特價，大多數都係89同埋80同埋113嘅。咁呢個127平方佢有啲咩優勢咧？我簡單同大家講幾個點先。一個南北對流。呢個咧係採光度非常之高嘅一個戶型之一嚟嘅。第二個咧，佢嘅一個靈活性我會見到咧，就係佢可以將門口呢間房佢剝咗佢之後咧，佢都係有4間房間嘅。所以真係房間大咧，房間多咧，你真係可以為所欲為嘅。第二個咧，佢採用咗我哋地興集團嘅開放式加埋個飄台咁樣嘅櫃體嘅形式咧，組合成咗一個好現代化嘅一個開放式廚房。
佢冇加大咗，佢冇減少咗空間，反而仲加大咗成個格調嘅，加埋個倒台之後嘅感覺係完全唔同翻嘅。咁同埋包括咧佢呢個房間嘅呢一個感覺咧，全部都係採光性十分大嘅，而且房間相對於113平方嚟講咧，佢係幾乎都大咗嘅。你可以見到北向嘅呢間房，即係我見到佢嘅擺放咧，佢平時可能會做翻個 HiFi 啦，HiFi 房咁樣咧，就係聽音樂嗰啲啦，佢都係顯大嘅。咁我左手邊呢間房咧更加唔使講，佢連貫住我哋騎樓嘅呢間南向房間咧，真正係做到等同於啲80零方嘅一個主人房咁大嘅一個闊度同埋深度嘅。然之後最尾呢邊咧就會有我哋嘅北向呢邊仲有一間房間，同埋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咧，佢都會放喺呢個地方嘅。然之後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位置啦。咁主人房呢邊咧係方正形嘅一個長方形嘅間隔，你呢邊可以做一個 L 字形嘅櫃咧，有效咁樣阻擋咗咧成個洗手間對出嚟床邊嘅呢一個不利因素啦。咁其實我真係覺得咧一個戶型你想要佢住得舒服咧 ，design 非常之緊要，所以我已經套用緊我生活上嘅日常嘅嘢，包括我自己裝修過嘅嘢，包括見到過嘅，幫客戶介紹過，同埋一齊去經歷過啲嘢，幾乎咧都係鋪翻出嚟喺介紹板房嗰陣時咧，俾大家知道下嘅，可能未必咁專業，但係已經係用盡咗我哋即係好多嘅踩坑嘅啲方案同埋案例咧，幫大家去備緊呢啲嘢嘅。咁包括呢一個成個主人房嘅擺放咧，cushion又好啊，擺啲花花草草放喺主人房都係冇問題嘅，睇個人習慣嘅咋嚇。我覺得呢啲咧，大家只要對號入座得㗎啦，冇話一定要擺花，冇話唔一定要唔擺花嘅。我只不過係覺得有同埋冇咧，係每個人嘅生活方式不同，係嘛？但係呢個戶型咧，毋庸置疑咧，佢賣得好咧，佢就唔需要去做特價嘅。所以咧，大家識揀㗎啦。如果係89平方咧，佢就係上車門檻比較偏低少少嘅，大家就係任意可以上車嘅。113有啲要求，127係對空間極致嘅要求，但係房間又要多嘅，咁啊，以此類推，1、2、3、4全部幫大家居理好翻㗎啦。好啦 ，OK 啦，咁今一次嘅總結嘅方式係特別啲嚇，因為出面落緊大風大雨啊，所以就坐喺 lobby 呢邊咧，同大家大致上做翻個總結先嚇。其實咧近幾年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有好多開發商咧都做緊啲促銷活動啊，大降價。其實真實意義上咧，並不是話層樓仲可以話有降幾多嘅。其實咧，無非就係開發商同政府去傾翻個合作咧，因為目前嘅市場環境啊、經濟環境唔好啊，咁我哋希望可以下調翻啲價錢。我認為咧，好多觀眾朋友睇片睇得多都知道嘅，正常開發商起樓嗰陣時咧，同政府係備案咗價錢嘅，上浮咧可以喺呢個價錢嘅15% 以上，下浮咧亦都係呢個中間值嘅下浮15% 為準嘅，所以調完價錢之後咧係合理嘅。咁同埋你話有冇降到百幾千蚊之間嘅幅度？其實我覺得越秀就唔可能，因為睇翻成個攞地價、成本、人工、工人等等以此類推啲嘢咧，你都會知道呢個並不可能，係嘛？咁肯定要有人話啦，就係先早買早享受啦，遲買多折扣啦，係咪先？呢句説話已經係 slogan 嚟嘅啦，啱嘅。但係後期你揀嗰陣時咧，你就冇咁多，即係你冇咁多嘅樓層中意嘅呢個戶型去選擇，你只可以話有啲咩你就揀咩。就睇翻大家係想有主意識咁樣去選擇翻而家現有嘅我中意嘅，定係話被動式嘅選擇咧？就係話有咩我就揀咩只要大家覺得 OK 就冇問題㗎啦。咁我再講翻下呢個地段先啦。呢個地段咧，其實咧佢唯一有亮點嘅地方咧，就在於佢呢一個地鐵站點火炬站，就係我哋呢個樓盤嘅背面北向呢邊出去，幾乎就一條馬路咧就可以上到地鐵㗎啦。呢條地鐵咧佢係橫跨我哋成個中山市區嘅，北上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嘅，後期咧可以連貫到落珠海，甚至乎深圳咧亦都可以行翻去嘅。但係呢個周期就比較長啲，首次開通咧就可以上到廣州去翻中山市區，咁你同市區咧就無縫連接啦。其實等於話你用過萬2萬3蚊嘅均價咧，你可以享受到2萬蚊均價嘅地方 location 嘅。就睇翻個人嘅選擇，同埋你哋覺得認為點樣買先會划算啲嘅。我個人係覺得，如果你唔 care 翻保值問題咧，你買越秀絕對冇問題嘅，係嘛？因為呢個自己住得開心為主，咁空間又可以大少少。然之後咧就係佢前面本身就有太陽城嘅咁樣嘅一個中小型嘅咁樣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啦。同埋咧我哋啲臨街商鋪下面咧有啲大排檔啊、食嘢嘅地方咧，幾乎都係可以滿足晒大家嘅日常所需嘅，係嘛？如果後期你住得耐咧，我覺得大家一定會配翻部車，咁你穿翻市區，翻呢邊去翻馬鞍島，亦都係15-20分鐘嘅時間。我覺得呢啲咧係符合咗大陸居住嘅正常嘅通勤時間所以大家咧當然啦，會講翻就係話我香港樓下就係 shopping mall，但係大陸呢邊咧佢唔具備咁樣嘅情況，而且咁樣嘅情況少之又少。
我相信大家睇樓又好，觀察樓盤又好，上嚟參加玩都好咧，你發覺到呢啲方面嘅特性咧，同香港係唔同翻嘅。因為地方大啊嘛，分隔嘅地方比較多啲，但係好處就係咧，地方大，你行嘅地方可以大啲啲啊，你去 enjoy 到嘅嘢亦都不同啲啊。主要都係佢住於樓盤嘅發展商，你覺得靠唔靠譜，同埋呢個 design 你中唔中意，同埋呢個銀碼上車啊有冇問題？咁呢方面達成咗一條共識之後咧，我覺得揀樓盤就非常之清晰㗎啦。係嘛？咁啊呢一次咧翻嚟呢邊咧，亦都幫大家做翻個精選啦，同埋特價嘅一個講解。其實每一間屋咧，佢都係平咗20零萬左右㗎。啊，其實我覺得係值得同大家去播放下呢個最新嘅消息，讓大家去知道下目前我哋有咁樣嘅價錢買緊嘅。啊，所以話條片如果有幫到大家嘅話咧，就記得點個 like 俾我，或者將個視頻 share 出去翻我係 Bosco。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